到啲錢翻嚟佢就走啦。佢已經改咗好多噶啦，咁改咗好多乜嘢啊，姐姐仔，錢係你咩啊？你唔好咁蠢啦！我都話喺我哋香港都係嘅，點解硬係咧？我哋香港啲人都係咁死蠢嘅。點解咧？不如我哋聊下乾貨啦，好唔好？我哋講下乾貨啦。我想問下你，你貪你個男朋友乜嘢啫？佢 PUA 佢咯，好咯，因為我28歲要行嫁咯。你男朋友好靚仔嘅咩？好後生嘅咩？白塊腹肌咩？邊度人嚟嘅你男朋友？我男朋友茂名嘅，佢真係改咗噶啦，有1年冇去賭過啦，佢真係好愛我噶。你或者你查下佢個信用先啦，好冇？你查下佢嗰個徵信先啦，你唔好話佢戒唔戒啦，或者佢喺帳面上面已經孭咗幾廿萬啦，你唔知噶，話俾你聽，你一同佢扯咗本證你就知噶啦。要賠錢係咪？我哋之間唔講呢啲嘢噶，好嘛？講咩咁？哇！你唔講咩？講心，講感情係咪？講真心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同佢講感情嘅話，如果佢依家咧，你查一查佢嘅徵信入邊欠咗幾廿萬，你係咪又同佢講感情？我貿然咁去查人哋啊，咁好咩？大家都有。我話俾你聽，每個人嘅婚前都會查呢啲嘢嘅喎。係咯，每個人婚前都會查呢啲嘢嘅喎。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你就係我冇可能你憑住你幾句説話，我就信你係一句好人啩？我最起碼我要用證據去證明，用實證去證明啩？人哋話佢係好人，你就信㗎啦。咩叫貿然咧？我唔明，咩貿然？你都諗住嫁俾佢啦，跌埋心水係咪啊？得啦，富婆。哇！小圓真係佢係經我，情手都係鑄成。佢經我咪得咯，愛錫我咪得咯，係嘛？咁我又唔使佢哋。即係你係覺得佢愛錫你得啦，你抌你出去做埋嗰樣嘢都仲得係咪啊？賣落火坑係咪啊？我覺得就係。中意一個人就係應該無條件咁做。唔係，我問你啦，你 OK，你中意你，即係你覺得中意佢就得噶啦，無條件去奉獻係咪？OK 好啦，當你如果有一日你唔肯同佢借錢啦，去抌你火坑，咁你同佢揾錢，咁你制唔制？好簡單啫嘛。冇用嘅，姐姐冇用嘅。啊，小圓你開個醫院啦，叫佢換個腦啦，徹底啲，唔係嘅話講唔服嘅。唔係佢冇用嘅。我同你講，你而家咁樣喎，你而家咁樣咧，我覺得你媽咧係做啱嘅，最起碼咧，等你輸到一敗塗地嘅時候，你仲有碗飯食。如果唔係嘅，你就曲街敗巷啦，準備。我男朋友唔會咁樣對我㗎。你叫你男朋友連上嚟啊！我唔敢對你啊！你咪傻啦！嗱，你不如咁樣啊！你不如咁樣好冇？你都唔聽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依家我就將説話擺喺度。如果呢個做2年之內啊，小圓呢個直播間仲喺度嘅話，你連上嚟，我想2年之後知道你係點樣嘅。 2年之後咪喊咯，俾人哋飛咯，生咗仔嗰個閪佬就走咗咯，或者係索到你老豆老母中晒風咯，然之後咧食住褲咯，跟住就成年上嚟同阿小姐，唔係啦，然之後打到你死咯，然之後你冇錢咪打到你半死咯，打到你死之後咧，你咪激壞你老豆老母打咯。到你殘乜肺嘅時候，拱你出去黑錢咯。妖，小圓真係啊，唔好咁樣咁壞。嗱，我講個實例俾你聽啦，好冇？你聽唔聽？你個靚女，你講啊！你聽唔聽一個實例？我話俾你聽咧，我哋嘅職業原因咧，我見過好多賭徒，好多，即係可能100個當中，可能真係有1兩個可以改得到嘅啫，因為佢哋屋企已經掛咗人啦。變嗰個咧係屋企已經掛咗人，我識得一個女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個老公由佢識嘅時候，到佢突然得急病走嘅時候，10幾年啦，未有戒過。我話埋俾你聽，賭係戒唔到嘅，唔得嘅。你唔信就信，唔信就算啦，唔想同你講呢樣嘢啦。嗱，就可能話你問阿 Sam 哥就得啦，你問阿 Sam 哥就知啦，佢整幾廿年噶啦。阿一針，平時你所講嗰句啦，狗會唔會戒到唔食屎啊？係嘛？係咯，狗改唔到食屎。而家啲狗唔食屎嘅，傻嘅，你都食狗糧嘅發瘟，唔會㗎，唔會㗎。狗真係好中意食屎㗎，我講真嘅俾你聽。狗係唔食屎嘅，真係嘅，狗食屎嘅得個因。狗糧㗎。狗係食狗糧，但係我都有養過狗，真係㗎。佢同你拗氣嘅時候，掉頭佢就即刻食俾你睇，同佢鬥快執。
唔食屎啊！唔食屎啊！狗依家啲寵物狗都食屎，我同你講咧，我養嗰隻西施嚟嘅以前，我仲係嗰個真係㗎，嗱好得意㗎。佢同我拗氣嘅時候，佢就會同我食屎嘅。但係調翻轉頭咧，佢擺去酒店嗰度咧，佢就屙完之後匿埋一邊嘅，你咪俾佢吹脹啊！用唔到你嘅時候，到直接飛咗你。靚女，你聽我講嚇，我係一個過來人。我前夫係幾多年啊？係我女出世嘅2000年就開始佔上呢個賭乜呢樣嘢，係佢係當時係輸咗我幾百萬，後尾哇幾百萬你咁有錢啊！到後尾我係買屋唔夠錢，我嗌佢借，佢一分都借唔到翻嚟，後尾我就自己翻我家借。就翻嚟買咗間屋，然之後跟住又重新再去揾個錢，跟住佢就同我講，佢發誓唔到啦。但係到我而今我同佢離咗婚就離咗有10年啦嚇，到依家都仲係賭嘅。誒，咁你真係有啲難咯，我同你講啊！依家都仲係賭嘅，我同你講。無情啊，賭仔無情啊！一個人會賭會戒嘅，係戒唔到噶。呢個謝慧話狗係食屎嘅，我孫嘅屎佢都食啊！你咁講我好心。咁啦，小圓姐姐啊，咁啦。一睇到人哋賭，隻心就好癮噶啦。約埋我男朋友同我媽咪一齊上嚟啦，好嘛？你約咩啊？你冇咁傻啦，俾50萬人哋，你冇你。我同你講咧，你留翻條後路俾自己啦，你唔好去逼你媽啦，你點死你嘅事啊！你聽我呢句勸啦。即係你阿媽係你個後路嚟㗎，你係啊！你斷咗你可以斷任何人嘅，但係唔能夠斷你自己父母嘅。你自己係獨生女，乜嘢都留俾你嘅。你真係一個字都聽唔明喎！你個男朋友同你講，即係已經你都自己都知道㗎啦。如果你同佢唔攞嗰50萬出嚟嘅情況之下，唔借到嗰50萬，佢都即刻同你分手。咁樣你都忍得到？係咯，佢而家食得未混藥啊佢。佢又得我一個女係嘛？人哋嗰啲仔女全部，人哋嗰啲阿媽全部為晒啲仔女㗎，得我阿媽咁衰咁賤格嘅咧。好在你阿媽清醒，你唔好話你阿媽正經。俾你聽咧，嗱我打你，如果你有病，我相信你阿媽賣肝啊賣腎都會救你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啊，真見話齋，你應該換到個女啊！錢冇可能擠喺個垃圾嗰度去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話你阿媽咁衰咁賤格，我聽咗我都難受。講真嘅，唔係講笑。係啊，我唔係啊，小圓啊，如果我買個女啊，我除死佢啊！阿邊個講啊？一心見佢話嗌佢換一個腦嘅。個腦入水啊！為咗個男仔，去精神科睇下醫生啦，腦有病咗，睇下精神科啦。真係居然可以話個老母係賤格都講得出口嘅你。你咁樣啦，你咁樣啦，我一腳趴佢出門口啊！你咁樣啊？我同你講啊，阿姐姐，不如你咁樣啦，你叫你話你聽日連你個連你個男朋友同埋連個邊個上嚟係咪？阿媽。唉，我覺得咧，你激死你阿媽冇三拜。咁樣啦，你阿媽就冇必要啦，你連你男朋友上嚟啦，我真係好想識下佢嗰啲真係落降頭嗰啲咩啊，嗰啲法術咁犀利，我真係好想識下佢啊！你叫佢上嚟啊！好啊好啊，咁聽日見咯。係啊，你唔使叫你阿媽上嚟啦。係啊，你唔好叫你媽咪啦。屌，佢而家未醒㗎，佢仲好似真係好覺得你哋。你叫你男朋友上嚟啦，叫你男朋友上嚟，叫個聲哥上嚟啦。好啊好啊，叫個聲哥上嚟做乜嘢啊？我話俾你聽，有啲説話聲哥講出嚟，我講唔出就係咁樣啦。真係黐撚線㗎，呢啲人真係有病嘅，真係仲覺得好似理直氣壯咁啊！好啊好啊好啊！哎呀，真係我心諗死得啦！你真係佢都冇腦㗎佢。聽日叫佢上嚟。真係冇腦得好緊要啊！真係火嚟嘅，真係聽到佢咁樣嘅。你今年先28歲啊！你仲靚妹啊！你仲俾人呃緊，俾人賣咗，仲同人數緊錢喺度。嗱，你賣咗，你俾人數錢啊！你咪俾個一個機會住咗啊！真係。你咁樣啦，你聽日叫佢啊！你聽日叫個男仔，唔好叫個女仔。你唔好話機唔機會，你想用你嘅啟動資金嚟靠你自己，你叫你男朋友靠你自己，唔好靠你阿媽。睇乜鬼啊！佢啟動資金已經幫佢乜嘢啦？俾機會俾佢，你乜嘢機會啫？係嘛？你做生意好好嘛？你做生意你靠你自己就得㗎啦，你唔好去靠人哋係嘛？咁你擺到明就嗰個叫做咩空手套白狼，即係你白得50萬喎！你諗下，
你男朋友白得50萬，佢憑乜嘢白得50萬？嘥氣啦！呢條男仔咪根本就揾佢笨柒啦！你係咪傻嘅啫你啊？你嘅人你你睇下連上嚟啊，妹妹。我話俾你聽，你連3歲嘅智商都冇啊！真係陰公啊！真係。你睇下佢哋咁樣鬧佢，完全一啲都唔痛㗎，唔覺得自己有咩問題嘅。你睇下連上嚟啊！我問你，我問你，你男朋友有憑咩白得50萬？我問你，你答我呢個問題先，佢白得嘅。咩白得啫？人哋係好愛錫我噶嘛。錫你條命，我俾50萬你，俾50萬錫你係我錫得你500萬，但係同你又關你阿媽咩事啫？咁你哋咪自己解決咗佢咯。唔係啊！一針啊！你唔心怒氣啦！佢哋呢個女仔連個條命都可以俾埋個男仔啊！你信唔信啊？唔係白俾㗎，又唔係話人哋。依家直播間啲人冇生獨生女啊，生咗一嚿咁嘅嘢，你真係好煩啊！我話俾你知，而家大把獨生女係咁樣嘅，好難受嘅。你最起碼你生2個，話俾你聽，最起碼都有一個係有得救嘅。你睇下佢連3歲嘅智商都冇啊！如果佢係咁樣嘅，我就唔要呢個，我就好好培養我嘅下一個。人哋一直係你睇下，講如果嘢嘅。我都係生獨生嘅，但係個仔嚟嘅，但係你睇下我會唔會咁樣俾佢啊？你都傻嘅，你會唔會啊？梗唔會啦！我個仔啊，考完嘅 DSE 之後啊，自己抌低書包啊，我對而家講啊，我都不知幾自豪啊！而家有嘢做嘢㗎，跟住揾 part time 做啊，揾 part time 做，跟住自己去揾錢去旅行，從冇問過我哋攞毫子，我都係一個獨仔啫。幾歲啊？你個你個仔？仔犀利咯，我仔97嘅，真係覺得你哋對佢有偏見。同佢個女咁大咯，同呢個靚妹咁大咯。我仔97嘅，不知幾生性。呢個靚妹98個，我呢個靚妹。電腦入面食佢佢在28啦，面我仔前嘅97。如果你咁樣講，你如果你阿媽上嚟咧，我想問下你阿媽應該仲有冇月經㗎嚇？如果有，叫佢生翻個啦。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嘅。我都覺得係好過姐姐啊，好過靠你啊！我唔講啦，咁我聽日叫我男朋友上嚟啦。你叫你媽上嚟啦。如果你阿媽上嚟嘅話，我問下佢仲有冇姨媽啊？喳喳林生翻個好過啦。我唔講啦，我唔想同佢哋講。你都10生到你咁個佬係嘛？仲大聲講俾你聽，你叫埋條仔上嚟。而家講佢聽唔入耳唔係啊，我怕咧。你佢唔開心啊！你一唔一路講啊？我唔講啦，唔同你哋講。我聽到佢唔開心。聽日見啦。佢聽日會更唔開心。我話俾你聽，你聽日會更唔開心，俾直播間啲人懟死你男朋友，你信唔信啊？我話俾你聽咧，狗咧，即係嗰啲我話俾你聽，嗰啲叫牧羊犬係嘛？即係嗰啲警犬啊，最高嗰個智商有6歲，你覺得佢有6歲嘅智商咩？呢個人佢都已經明確知道，佢已經明確咁樣知道，如果佢攞唔到50萬，佢呢個男朋友幫佢會同佢分手，佢都仲認為嗰啲係愛情嚟嘅。你話你死唔死啊？應該係氹下佢。